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uki 啊。今日再帶大家上嚟睇嘅咧，就係你最近上水火車站嘅一個報告。我哋跟住四周圍講下。同大家上到嚟睇咧，就係上水旭澳苑嘅單位，就屬於一個兩房，實用面積就549尺。我哋四周圍望一望先。咁大門口一入嚟咧嘅左手邊就係浴室。咁今次買呢一個咧係綠表居屋市場嚟嘅。咁我哋就望翻個 L 型大廳啦，呢度就係廚房。咁而我哋呢一個窗嘅朝向咧就係向北，望翻過去上水廣場同埋彩園村嗰邊嘅。咁啊單位咧，因為都一手住到而家，咁都需要裝修。我哋先入去兩間房望一望。入去右手邊呢個先，然之後左手邊，咁啊業主就啱啱搬出，咁而家就已經申請咗嗰個出售證可以放埋㗎啦。咁呢個屬於一個中高層嘅單位，咁我哋就望埋個廚房同埋個露台先。呢個單位入